我係星光組織香港星光組織嘅學會，飛馬嘅組織，張梅山下邊嘅一個夥伴 Anna 陳生樂啊。我咧就係以前跌親個手啦，跟腰骨啦，跟做手術咧做到唔好啦，即係瞓床瞓到半年冇起唔到身嘅啦。所以我好多謝我細佬介紹我上嚟都認識個產品，所以食到我而家身體好好啦。因我做手術做到就蒙查查睇唔到，淨係流眼水啦。跟住跌親咗腰，隻手啦又甩臼啦，跟住跌親咗個褲咁個月，跟住食咗產品咧就，哇隻手啊那時候一夜之間就腫到攞唔到筷子，一路裝到衫喎，痛到死我。我細佬打電話叫我，家姐你聽日出嚟聽分療啊，我聽鬼太麻，個手痛到死我睇醫生。我話唔使睇醫生啦，食止痛藥嘅啫，我食啲產品加藥食咯咁樣。我食幾多啊？起碼食6、7粒啦，咁啊我就聽你講話食咗6、7粒，食得幾，第二日又即刻小腫喎，覺得好奇怪，一夜之間腫好大隻，一日之內消晒腫。哇！覺得隻產品好好喎，哇！咁好嘅產品啫，點解佢隻老細發明咗個產品對我咁多嘢健康？跟住我又第二日又見到個朋友送嚟了解到個產品嘅，即時又買咗食喎。跟住第二又反應啦，食咗產品都話反應即喐腫多大個，我要經驗啦，唔使睇醫生啦，食下藥食，一日食10粒，一餐食10粒，兩日食齊1樽。咁又好快消腫喎，跟住我好有自信，跟住我介紹好多人食，我阿妹咧，加上咧佢又唔相信嘅，單咗嘅成年㗎啦，佢又唔信我，我就俾咗佢食佢都唔食，俾翻我，最後佢又成日飲我飲茶啦，我唔放飛機啦，唔去啊，唔得閒啊，我喺邊度？去旅行咯我。你唔攰嘅咩？食嘢你行唔攰喎，咁佢又食咯喎，有間介紹佢食，哇食一下就買14套，升到2星，跟住佢又介紹嗰個同學，又買咗14套喎，兩個人升到2星，我嘅介紹到好多人喎，阿麗萍啊、麗晶兩個啊。1、2年啊，都升到5個星啦，5個人升到3個星，哇！呢個產品咁好係嘛？所以飛咗出去啊！我喺下邊有5個人3個星嘅，5個啊2個星嘅。哇！我多謝呢個團隊咯，呢個黃梅旗下嘅夥伴好熱情，好啊幫人。好多謝啲領導啊，好熱情啊！一嚟到公司啊，家姐，好似屋企咁樣，好熱情啊，好開心啊！做到小魚啊，跟丹丹啊，幾多芳嘅啦，總之呢個公司好多人好人，好肯幫人，好熱情咯，覺得好開心啊！做到，所以我而家幫我喐個月醫好咗啦，隻手好咗啦，個耳仔以前又嗡嗡聲軟嘢，而家好咗啦。所以我好多謝呢個公司，呢個產品就我幫到有咁多人健康啊！幫到人健康就係好事啊嘛，係嘛？你又康你又好，個個有揾到錢就揾得健康，幾好呢個生意，係嘛？好多謝呢公司老闆啊，做好人啊，俾咁好嘅會場俾我哋分享啊，聽分享啊，見證啊，係嘛？好嘅嘢又分享出嚟啊嘛，係嘛？幫到好多人係嘛？健康最緊要健康，你間冇健康邊個買你嘅係咪先？我啲仔女就個個唔反中我食㗎，個個你食得好有食，我知你唔使佢照顧啊嘛係嘛？所以我結咗婚咗5個月床冇人照顧，一仔啊啲仔女個個翻工都唔得閒嚟照顧你啦係嘛？揾人嚟照顧咯，揾人送飯啊，揾人送去治療啊，咪啲仔女好擔心㗎嘛，係咪有病有痛？我而家我食到咁好嘅身體，周圍行得周得日日去，
去旅行啊，一日遊㗎啦，幾開心啊，係咪啦？咁呢次去泰國幾開心啊，咁多人見到幾萬人係咯，2000幾位，哇又跟得上大家喎，又唔會掉隊喎，係咪先？尤其大隻喎，坐上大隻嗰個行啊，幾好開心係咪？又坐艇仔啦，坐艇仔又唔使驚啦，係咪先？如果我唔食呢個餐飯，我就走咗，可能走咗啦，上咗天堂㗎啦，係嘛？所以我好多謝呢個公司發明咁好嘅，呢個老闆發明咁好嘅產品俾我食到身體好咗，我而家周圍行得走得幾開心啊！唔使你走希望大家咧發揚光大，俾多啲心機去。我啊，今年啊82歲咯。我嗰日入檢處啊，嗰時我翻嚟咯。佢睇我身份證喎，睇到佢又俾翻我阿 Sir 點啊？有咩問題咧？我睇呢個，要睇你對餐啊，對餐。我唔是80幾歲嘅話，你年年跟人相差好大咯，所以我幾開心係咪？大家俾心機食啊，揾多啲人上嚟呢度啊，幫到多人啊，健康係嘛？所以我好多謝呢間公司啲產品啊，我分享咁多喎。